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車檔，我係阿 Keith。我係 Cherry。今年咧多倫多咧特別早落雪啊，不過咧落雪啊、寒冷啊都阻止唔到我哋去露營去玩㗎。啱啊！為咗應對啲咁寒冷嘅天氣，我哋就準備咗一啲裝備，俾我哋度過一個暖粒粒嘅冬季露營或者車中泊。分別咧就係柴火、電暖爐、電暖氈、電暖水袋同埋 diesel heater 嘅。咁我哋睇下第一樣柴火先啦。一般市面上我哋見到嘅柴火大概由7蚊至15蚊不等，因為佢會因應唔同嘅木種同埋燃燒時間而定價。咁一捆就燒到1至2個鐘左右，咁成晚啊流長咧就可能要2至3捆㗎啦。條數都好襟計喎，但係有柴火 heat 住個環境，同埋成班人一齊圍住個爐傾偈，都係一個好唔錯嘅享受嚟㗎。係啊，好有氣氛，大家一齊暖粒粒，好融洽啊。不過營火咧就係可以喺室外使用啦，瞓覺嘅時候咧就唔會攞嚟保暖用嘅。營火咧除咗可以保暖之外咧，仲可以驅蚊啦，有時咧仲可以攞嚟煮食添。不過就記得用柴火嘅時候要有焚火台啦，同埋要小心周圍唔好放啲咁易燃嘅嘢，費事造成火警啊。第二樣就係電暖爐啦。如果大家 book 到有電嘅營位，不妨可以用一用電暖爐。呢個電暖爐咧，我哋買就係20蚊嘅啫，好抵玩。咁佢咧就有3個風速嘅調節啦，溫度都有得調節嘅。仲有一個防跌翻嘅功能。夏天唔用暖爐嘅時候，都可以開風當風扇用。如果大家個帳幕都有一個前廳嘅話，都不妨可以擺喺出邊，照開住呢個暖爐嚟瞓覺，一樣都係暖粒粒嘅。係啊，我哋去 Presqu'île 嗰次咧就係咁樣用啦。起身嘅時候咧就超級暖。雖然佢喺戶外嘅時候空曠咧就冇咁暖，但係都好彩有佢，我哋先可以暖粒粒咁樣煮飯。第三樣就係電暖氈啊！呢個電暖氈咧質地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我哋買翻嚟就係40蚊。佢插咗電之後可以連續開到4個鐘。佢呢度咧都有一個温度調節嘅，有幾個模可以俾你揀。不過4個鐘咧就暖唔到成晚啦。市面上咧其實都有一啲暖到8個鐘嘅 choice 嘅。不過瞓覺嘅時候，或者你平時想暖嘅時候，都要插住呢個掣，成日都覺得擸住條電線好似好危險咁。係啊，一離開佢咧就會好凍咯。但係佢好似冚唔晒你個身喎。我就夠用咯，我就夠用冚到。你呢？第4樣係電暖水袋，我買翻嚟咧係15蚊左右。咁佢最方便一樣嘢咧就係入咗一次水之後咧，叉電就 OK 啦，唔使再煲水入水。可以用到幾耐啊？其實佢暖到1至2個鐘頭左右啦，就暖唔到成晚㗎啦。不過咧，你攞嚟暖手暖腳咧係最佳之選。喺個營入邊，再塞喺個睡袋入邊，可能都可以 keep 耐少少。係啊，你瞓覺嘅時候咧，一開始隻腳好凍㗎嘛，咁你擺喺個腳度咧，咁你嘅腳趾咧唔使凍冰冰咁瞓覺，都幾舒服。無論你帶 power station 定係去到有電嘅營位，都可以插嚟暖。其實佢都幾 multi-functional 㗎。嚟到第5樣啦，就係 diesel heater 重到傻啊！呢個已經係一個 portable 嘅 diesel heater，佢係一個8kW 功率嘅暖爐啦。呢個位置有一個排氣管嘅，就千祈唔好
對翻住自己個型啊，或者喺架車入邊啊，非常危險。呢個儀器咧雖然好大個，但係超級暖，暖到我哋喺車度咧都唔使着褸，要除衫。直頭好似喺屋企咁啊！咁我就另外整咗一塊板啦，用嚟擺喺後座嘅窗嗰度嘅手絞窗 lock 住佢。咁出邊就接住一條喉，由 diesel heater 噴啲暖氣喺架車度。咁成個室內就非常之暖啦。佢咧仲有6個溫度可以調節嘅。開1級嘅話，大概可以用到20個鐘。我哋第一次用嘅時候好白痴，佢可以入到5 lit 嘅 diesel，我以為自己入咗5 lit，但係原來入咗3.4 lit，都用咗12-13個鐘，所以都好耐用。長遠嚟計，如果去 road trip 嘅話咧，呢個真係首選，可以喺車中泊嘅時候又用啦。咁佢其實要駁一個12W嘅電嘅。佢駁一個12W嘅 power station， 但係其實用嘅功率非常之少嘅，每個鐘頭11二火，所以佢耗電量好低嘅，主要都係靠燒柴油。咁呢一個 diesel heater 就係露營嘅時候，你瞓帳幕又用得，喺車中泊嘅時候亦都可以駁暖氣喉入室內又係用得，同埋性價比好高，都係150蚊咁上下，同埋你每一次入柴油可能都係講緊7至8蚊加紙，就可以暖足成晚。比起柴火嚟講咧，就真係划算好多。不過我覺得最麻煩嘅就係佢大部啦，要 set up 啦，要處理個排氣，又要 DIY 整一啲嘢。呢一個就係 diesel heater 最麻煩嘅位置咯。咁總括嚟講，你覺得邊樣最重要啊？我自己覺得 diesel heater 真係最重要，因為佢燃料平，然之後佢產生出嚟嘅熱力真係可以令到我哋非常之暖嘅。如果大家 budget 有限嘅話咧，就可以揀電暖爐。你 book 有電嘅營位已經俾咗電費㗎啦，其實咁你就可以用佢嘅電暖成晚咯。不過如果 book 到 provisional park 嗰啲營位，就一定係要帶柴火啦。露營點可以冇柴火呢？成個 feel 都唔一樣。營火啊嘛。其實各種設備都有佢自己嘅好處，我哋都會混合使用嘅。好似室外咁，我哋就會用營火；而室內呢，我哋就會揀 diesel heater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冬季都出去露營或者車中泊？如果你哋有一啲好特別嘅裝備，都不妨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哋知㗎。嚟緊冬天呢，我哋就會去更加多嘅露營啊、車中泊啊，我哋仲會去 Montreal 過聖誕添啊！想睇更加多嘅冬天露營影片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